大家好，乙巳年嘅正月就已經係接近尾聲啦。咁我哋正月嘅法會祈福法會亦都完成咗，拜土地啊同埋呢個拜太歲嘅服務，我哋亦都開始咗一段時間㗎啦。咁陸續我哋都收到有啲善信，就係希望能夠再繼續去參與我哋嘅拜太歲或者土地嘅。咁其實你只要喺我哋小賣部嗰度，依然可以為你去服務嘅。咁呢個我哋樂意去繼續同你跟進。好，嚟緊呢就係清明法會嘅科儀啦。咁我哋咧就調節咗嘅今年。咁如果正月你冇參加到我哋嘅法會咧，就有個優惠價錢嘅。咁基於而家個社會嘅經濟問題，我哋都調校咗。就只要你喺清明法會嘅時候 join 我哋做會員，依然有個優惠嘅價錢俾我哋嘅善信啦。咁你去 join 嘅時候就係清明、盂蘭節同重陽節嘅。咁每次法會咧，我哋依然係提供2個衣包俾你哋去選擇啊。咁呢個就係我哋嘅心意，喺一個優惠嘅價錢，希望能夠俾到最好嘅服務我哋嘅善信。好啦，法會完咗之後咧，其實而家我哋繼續依然有呢個太歲嘅。咁太歲亦都正月完，我叫做完咗啦。咁但係其他嘅啲善信而遲咗報名咧，你依然可以喺小賣部可以參加我哋拜太歲嘅。喺我個人，我成日都建議咧，就唔係淨係沖啊、迎啊、犯太歲先需要拜嘅。咁大家就去考慮同埋你自己個經濟能力啦。仲有就係派土地公啦，因為土地公正月我哋真係完咗啦。你而家報名咧都係嚟緊喺2月農曆嘅2月嘅時候開始拜土地。咁我哋每一個月份完結嘅時候，我哋喺小賣部嗰度嗰個價錢，我哋都會調節翻，按翻個比例，俾翻一個最優惠嘅價錢，俾我哋嘅善信。等佢哋可以去參與呢一啲法事，咁呢度大家可以留心翻我哋小賣部一路嘅唔同嘅價錢去調節翻嘅啫，就按比例嚇。咁呢個就希望交代清楚俾大家。咁拜土地記住啊，如果你係栽咗我哋1年嘅時候，因為我哋係1年收費㗎，咁你如果喺中途轉咗地址嘅時候，要盡快通知翻我哋會根據個電腦記錄，做個奏章嘅時候去更改翻一啲資料，咁係最理想嘅。我希望我哋嘅善信留心啊。咁呢度咧就係幾樣比較緊要啲嘅節日啊，或者一啲科儀嘅民間嘅祭祀又好啦。咁呢個都係我哋思考過，認為咁樣係對我哋嘅善信係提供最完善嘅服務。咁大家可以係留心我哋小賣部嚇。咁至於本台嘅節目，我哋都會陸續再去重新整理，希望能夠俾更多嘅資訊。喺我哋有限嘅資源，都希望俾到更多嘅信息俾你哋。你哋亦都可以喺道凡仙觀留言啦，詢問我哋一啲嘅情況嘅時候，我都盡我能力去盡量公開。令大家清楚，然後去明白到我哋嘅運作嘅情況。咁呢度我亦都期望我哋嘅善信有一啲反應俾我哋啦。咁睇下或者喺節目上有啲建議嘅時候，我都盡可能去配合，去大家希望能夠提供一啲更好嘅節目俾大家。咁今日咧就簡簡單單咧，就想交代清楚俾大家聽嘅。咁就係嚟緊嘅清明節咧，我預算就應該係4月嘅15號，我冇記錯嚇。咁就嗰個禮拜6嘅日，我哋會進行㗎啦。咁時間又係頭尾係有限㗎啦。咁如果你哋想用一個優惠價錢嘅時候咧，就記得去小賣部嗰度報名。咁同埋我哋因為事前都要準備好多功夫，睇你嗰個資料嘅時候，需唔需要同你調校、同你去聯繫嘅？希望大家留意翻你嘅 email 信箱啦，或者你留落嚟嘅聯絡電話，我哋嘅同事有時可能需要同你聯絡嘅。咁我期望我哋嘅善信多啲留意嚇。咁今日我最主要就係交代呢幾件事嘅啫。咁希望咁多位善信乙巳年身體健康，財源廣進
嚇，感謝大家。Hello，翻嚟啦，繼續我哋嘅怪談今生前世，繼續有 Bobo 師姐喺度。係，我哋上次講到咧一個黃竹洋嘅留翻急集先講嘅，係啊，一個好深印象嘅地方，呢個真係好。即係如果以香港嚟講，都冇乜數一數二嘅，數一數二。即係如果以嗰啲荒廢嘅村落嚟講，因為佢個傳聞係有瘟疫啊嘛，但係我覺得呢個傳聞就流流地嘅，仲話咩一夜清村啊嘛，我就覺得即係好似嗱幾條村嘅咁咧，咩鎖羅盆啊、沙羅洞啊，成日都係啲咁嘅傳說嘅一夜清村。咁其實我哋翻個資料嘅啫，即係好正常嘅。你知佢哋嗰啲地理環境啦，喺個山上高。咁當香港開即係我哋叫做開發嘅時候咧，咁喂。耕田啊，冇得耕啦，乜嘢都冇啦，咁嗰啲後生咪出去城市做嘢咯，咁慢慢或者搬，政府又搬佢哋噶嘛，慢慢搬下。但係其實好似係佢哋每年都會有人翻去拜嘅喎。有一年我哋上屋，係啊，我哋喺黃竹洋就係啦，有一年做下即係好彩要改期嗰次，好彩我上去及到，就係啲人翻去祭祖啊，係啊，啲人翻去祭祖。其實係得一間屋嘅啫。以我所知嚇，我哋嗰日見到佢祭祖咧，就係其中有一間屋，就係最出嗰間，稍為大啲嗰間。因為平時咧嗰間屋都會鎖住嘅，所以我哋係冇入過去嘅。哦，但係其他嗰啲咧就即係任入㗎，係因為啲門係冇鎖啊，開得翻晒㗎嘛。同埋嗰陣時我哋去到咧。最好玩嗰段時間嚟嘅，咁甚至乎嗰啲村民都已經搬走晒啦，連嗰個土地都未起嘅，咁就草又冇咁多啦。我哋去嗰年哇，佢之後先至起嘅，都幾大嗰個。咁啊去到咧一見到哇幾壯觀啊！唔知三排定四排咁嘅爛嘅村屋喺度，哇真係玩到癲噶嘛！我哋嗰陣時第一個諗法就係最特別嘅地方，我覺得係嗱話佢係荒廢咗啫，但係佢有水有電嘅。有水有電嘅咩？有水有電嘅，有街燈嘅。水佢有街燈，有街燈。個水球係仲有水嘅。係啊。即係我哋去嗰陣時啊。佢個路口嗰啲燈咧，哇幾恐怖㗎，嗰啲黃色霧燈啊，幾深。你哋再早期啲啦咁。好哇！我哋去嗰陣時係冇人去㗎，直情係。係啊。即係你哋發掘出嚟嘅啫。又唔好咁講，有人已經係有啲人去玩嘅，但係嗰陣時就未咁出名，未有咁冇我哋攞嚟做直播啊嘛，係直播喎。又收唔啲信號都惡收嘅，嗰度都信號。我哋都試咗。係啊，因為嗰陣時我哋有份好貴嘅儀器可以做到嘅都。係啊，其他人做唔到嘅嗰度直播，因為真係而家應該就好啲啩，唔知啊。而家收到嘅，收到信號嘅。電話應該收到嘅，唔係嗰陣時我哋都收到嘅，但係即係如果你要做直播要求就唔係要求高好多嘅。同埋樓下都冇住咁多人啦，而家你有一日入去，樓下全部變晒豪宅咁滯。係嗰陣時，我哋樓下得幾間屋㗎咋，冇而家咁富貴㗎。坦白講，嗰度你話遠啊，我又唔覺得好遠㗎啫喎。而家好近，而家其實係好近㗎喎。我就係所以我去到我都嗰個傳聞我都覺得即係你都唔知真定假咯，即係似層層㗎嘛。係啊，你明唔明啊？入到去，即係但係嗰啲衫褲啊、相啊，仲有嗰啲相啊，我哋上次都有講啊。係啊，尤其是嗰個阿婆婆嗰幅相啊，幾深印象啊！我哋係啊，全部啲嘢喺晒度㗎，好似啱啱即係雪櫃都有㗎，係啊，雪櫃、電視機乜幾間屋都有相㗎，係啊，都幾驚㗎。冇啦，後期最後我去嗰次啲相都搬走晒，冇晒，係啊。嗰啲雜物，哇！嗰啲真係古董嚟㗎啦！而家講翻啊，嗰陣時我見到有部即係另製嗰啲黑白電視咧，我幾有衝動啊！搬翻去整乾淨，做道具係嘛？係啊，但係即係
有禁忌嘅，我哋做嘢還做嘢，即係人屬於人哋嘅嘢咧，我哋雖然好想都唔會帶走咯。哇！上年去過都冧晒啦，啲樹啊，可能之前打風啊，啲屋好多都係冧晒啦，啲樹冧晒落嚟啦，已經係啊。咁嗱，我對黃宗洋咧，我就係好記得咧，我去到黃昏。即係未黑晒嘅嗰陣時去嘅，係因為我要 set 嘢啊嘛。好啦，去到差唔多黑啦，跟住咧阿左咧就叫我入去行一轉，係就拍啲路吉例牌嘅呢個係。我咧嗱，我都即係其實我去咁多地方，我都好少話淆底嗰啲啦。但係咧，黃宗洋咧真係令到我淆底嘅。我行入去咧，我淨係開始行入去嗰個冷巷咧，我已經感覺到我靈力好低嘅啫嘛，即係我平時都完全 feel 唔到。哇！但係我完全係感覺到咧，有啲嘢喺我前邊。嗰個冷巷就係嗰個草地喎。唔係一路行入間屋嗰度嗰啲巷啊。行間屋嗰度嗰啲。係啊，我都未行到係間屋，我淨係喺條巷度，我已經 feel 到啦。係好陰森㗎。係嘛？係啊，第一次去個感覺，哇！香港有個咁嘅地方㗎喎。係啊。即係等於依家嗰啲真係你話猛鬼村，即係嗰啲咯，即係直情係嗰種樣嘅。你話鎖羅盤嗰啲唔及佢誇張個感覺，爛即係得翻個框嘅多，鎖羅盤就冇間隔嘅，係啦。咁啊好多仲係完整咧。我入咗一間有2層高嘅，我試過入一間，哇！入到去咧，喂！我雖然朝頭早嘅咋，即係我係後期入噶嘛，我都淆底嘅。點解咧？你一路行一路見到咁多家私雜物啊，同埋嗰啲衫咧，即係抌到成地都係。我唔知點解啲衫會抌到成地都係啦。咁啊，尤其是上到2樓，佢有啲嗰啲舊式嘅板間房喺度，哇！你唔驚啊？你真係慢慢推開道門，嗰啲感覺係好正噶嘛。好正。但係我有樣嘢好奇怪嘅，覺得就係咧嗱，通常呢啲地方一定有蛇蟲鼠蟻嗰啲嘢咁，好犀利。係喎，你有冇發覺嗰度冇嘅？冇嘅。係啊，係喎。係啊。曱甴都唔見多隻嘅喎。冇蛇嘅。係啊。冇㗎。你都冇㗎。老鼠都冇㗎。係喎。老鼠真係未見過喎。冇㗎。曱甴都未見過。係啊，曱甴冇，連蟲啊，即係當然有蝴蝶啦，係除咗蝴蝶之外，係啊，即係我哋夜晚黑去嗱，夜晚黑有好多時我哋都叫做係啲。都唔一定冬天去噶嘛，我哋試過。咁你喺夏天、秋天嗰時，夜晚啲即係到黃昏啲蛇係活動黃金時間嚟噶嘛。係。哇！我哋真係冇撞過喎。唯一係有蚊咯。係蚊咯。係啊。蚊嗰啲同埋蝙蝠驚鬼。同埋蝙蝠係最多。蝙蝠係多。好多。係。係有啲奇怪嘅嗰度。係啊。係啊。點解係咪？因為點解咧？我會點解咁樣形容咧？因為我就係覺得咧嗰度好靜啊，靜到咧。好死啊！可以咁講，我咩？即係冇生，即係完全冇生命嗰種咁嘅。即係你只有連蟲都冇，你連嗰啲蟲聲都聽唔到噶嘛？真係連蟋蟀聲係喎。嗰度係真係特別靜嘅喎，你咁講又係。係啊，係啊，特別靜嘅嗰度。嗱，我哋就見唔到啦。咁其實如果波胡師姐有冇狗啊？嗰度？冇咩都冇㗎，係喎，冇狗㗎，係啊，係喎。咁你去咧？你去到黃宗洋咧，你自己有啲咩特別嘅體驗啊？喺嗰度嗱，如果你話初頭咧，我去即係未做師傅嗰陣時，再之前去嗰陣時咧，就真係好似你哋嗰種感覺，你係覺得裏邊係有人嘅，感覺啫，唔好話見先。係覺得佢係裏邊係有人嘅存在嘅，都唔出奇啊！因為佢哋係擺咗好多祖先啊，擺咗好多祖先位，冇執走噶嘛嗰陣時，全部係冇執走㗎。咁咧係邊度會聚得最犀利咧？嗰陣時我睇咧就係有幾間屋咧係有大樹喺中間嘅，係即係已經爛咗，係屋嚟嘅，係啦，係啊，嗰幾間咧特別聚得特別犀利嘅，但係嗰度咧。係聚得嗰啲靈體係犀利，但係佢冇蝙蝠嘅喎。有蝙蝠嗰幾間就係第二間嘅屋，出邊係啦，就比較完整啲個啦，嗰幾間。係啦，就喺另外嗰幾間。但係嗰幾間咧就唔係靈體咁簡單嚟嘅，即係我之後翻去我就知道唔係靈體咁簡單嚟嘅，
係啊，佢總之係有分鬼還鬼。係即係原居民咧，鬼嗰啲會唔會係原居民多咧？未必㗎，未必一定原居民，因為佢個山頭太大啊！你咁多年早落嚟，佢有啲未必係佢原居民，原居民當然係有啦。但係有啲係佢有精嘅存在。如果有喺我個角度，如果你有精嘅存在，其實有鬼咧，就係其實甚少㗎，因為好多時啲精都攞咗佢哋嘅氣嘅。哦，就算原居民都冇面俾㗎啦。除非識嘅咯，因為佢哋識嘅唔出奇啊嘛。因為佢哋以前有拜佢哋啊嘛。即係嗰啲原居民拜佢哋。係啊，係有拜佢哋會識㗎嘛。佢哋係會識佢哋成座山，佢哋係有山神有精，佢哋係會識佢哋呢啲原居民㗎。咁佢哋話即係唔好話年年嗰個大祭祀啦，咁佢哋基本上初一十五呢啲最基本嘅嘢佢哋做嘅，逢過時過節佢哋都會祭祀㗎啦。係啊，佢哋慣咗。即係鄭黃竹人唔知而家我話我成先2年都冇上過去啦。咁其實而家個環境你哋有冇新印象啊？你哋冇？有啊，我上年都有上去嘅，所以我話做施食啦。初頭就上去又係拜會翻佢哋啦。你幾時夜晚上定係朝頭早？夜晚嚇，夜晚通常過到9點鐘。我知，但係你2-3年前其實嗰度已經，因為佢重新起過間屋，有人喺度咯，同埋嗰個土地入邊有間屋仔啊咁樣。我去幾次，佢哋朝頭早都有人喺度喎。咁你嗰次去有冇人？有佢通常咧就5點鐘就走㗎啦。哦，係啊。我知道埋時間，佢大約幾點鐘走。人喺度，我哋做唔到嘢㗎嘛。係啊，咁佢嗰個咧就唔會理你嘅。係嗰個係啊。係啊，你入村都唔理嘅，因為我嗰日我2-3年前我朝頭早入去，佢都唔關心佢。係。不過師姐你話，如果嗰度有精，你有冇見過咧？我就係話喺嗰度我做施食嗰次就係見到，就係嗰個即係上次講嗰個地底係啦，蜥蜴人係啊。類似蜥蜴人咁嘅嘢就喺度啦，係啦，但係佢身邊冇其他嘅，就唔會話好似嗰個精嗰個山神個啲僆仔有啲精啊圍住佢啊就冇嘅，佢就係一個獨立嘅，即係都係可能。都係喺嗰度玩嘅，但係佢就未到咁高 level 嗰隻嚟嘅。佢高 level 好高 level 添。佢喺度就其他嘢唔喺度㗎。可能就係走 Q 晒啊！聽到。大佬喺度，唔止大佬添啊！呢隻可能我喺度，佢會食。去到點解咧？因為去到第二邊咧，你知下面呢度就係一上去，佢有2邊㗎嘛，下面。去到下面咧，佢就唔喺度㗎啦。佢就喺另外嗰間房嘅。佢係咪有幾個間隔嘅？佢喺最入邊嗰間房嘅，佢就唔喺呢度嘅。係啊。所以我嘅形容就係話，點解冇乜聲音，冇乜其他嘢？可能就係因為佢喺度。有冇可能啊？佢喺度咧，嗰啲鬼喺下面㗎，佢唔會係喺依度附近㗎。我就係唔知佢哋點樣分嘅。我知，但係連其他啲生物都唔靠近佢喎。而家問題就係其他嗱嗰度咧，反而佢喺度嗰度咧，就係好多蝙蝠，全間屋係掛晒蝙蝠。係，就係嗰間，係最嬲尾嗰間，好似而家都仲有喺度嘅。可能佢都係嗰科嚟嘅喎。係啊，所以都仲有㗎。啲蝙蝠咪佢啲僆咯，原來。可能係。我都覺得奇怪，有咁嘅動物，我真係其實我自己都唔相信啦。有冇辦法見到？我都有研究，我好中意研究佢哋嘅究竟係邊一科咧？咁可能我都有問過人嘅。咁有機會咧，就係問過嗰啲咧，就係似泰國，泰國北邊啊，係泰北嗰邊啊，有好多咧就係專收呢啲。係啦，就做大佬嘅。我一定係會調查啦。咁我咪試下問下人。原來嗰邊係專係收呢啲，因為嗰邊嘅咪係好多唔同嘅品種嘅嚇。咁可能佢哋就係其中嘅一科啦。因為我曾經都畫過樣，咁但係佢哋係見到似啊，類似啦。即係精嘅力
就比嗰啲佢哋叫，就算你係大鬼啊嗰啲都再強好多倍喎。照計啊，照排就一定啦。係嚇，咁除咗嗰啲蜥蜴人之外咧，仲有冇見過其他形態嘅，即係類似精怪嗰啲嘢？有啊，有啲就係直頭係好高大一個人樣，佢有角㗎，有角。紅色嘅又係成個紅色。咦，咁咪似日本嗰啲日本啲鬼？似咩啊？似阿 Jeff 嗰啲叫㗎。咁啊，佢都係嗰啲魔鬼。係啦，嗰啲雕像咧，咁咪有一個咁樣，跟住揸住個棒咁樣，但係佢冇揸棒嘅，見到就係咁樣。係喎，即係嗰邊係咯，係有角嘅，同埋有獠牙，個角啡色嘅，係咯，有獠牙㗎，係啊，所以我就係話點解會見到呢啲嘅咧？咁樣咯。咁呢啲係我哋常見嘅形態，仲有冇一啲特別啲比較少見咧？呢啲已經好特別㗎啦，因為我哋都見唔到嘛，我哋見唔到，但係我哋睇卡通片嘅啫。卡通片我都覺得自己睇緊卡通片㗎，係啊。咁我哎呀，我冇辦法相信咯。我哋講咗卡通片咧，係透露咗我哋嘅年紀添。咁我話點解叫動畫？桃太郎去攻打嘅鬼就係呢啲咁嘅，有紅色面有角啊嗰啲。我係揸住個叉嗰啲。以前咧，我係冇見過呢啲嘅。以前我係冇見過嘅。咁但係咧，係做咗師傅、做咗師食之後，我真係大開眼界，就見到呢啲會比較多啲啦。可能咧咁佢哋係冇話攻擊我哋，因為可能我本身咧，我次次都係出晒酒章啊，去品準咗啊，我去嗰度做啊咁樣，咁可能有保護啊，咁有保護咁，佢哋一早已經知道我哋係到咗。係哦，你就係咁啫。譬如一般人，我當係一般人啦，一個唔覺意就得罪咗佢哋嘅，其實會有啲咩意外出現咧？即係譬如佢哋對付你嘅，可能無啦啦又話一去到又話跌傷啊，係唔知點解左棘右棘，又話跌傷，跟住又話冚到個頭，跟住又話昏迷啊，嗰啲咁樣會有機會㗎，跟住咪覺得自己哎呀咁黑仔啊咁樣，其實佢自己又唔知道。OK，咁嗱，仲會唔會再厲害啲啦？譬如香港啦，曾經發生過幾宗啦，嗰啲人咧行下山失蹤咗，跟住又揾唔翻，會唔會出現啊？原來係佢哋搞。我就係頭先我都想講啊，有好多就係話佢哋所謂嘅結界啊，結界係啦，結界因為我聽講過咧，以前有一位師兄咧，就佢唔開心，就諗住去嗰度就孭咗佢嘅咁。咁佢咧就去到嗰個山之後咧，咁啊坐下就唔想死啦，想走，係啦想走。佢行嚟行去行唔翻出條大路啊！咁佢跟住咧就喺度喊啊，話我一定要走翻出嚟啊！咁樣突然之間佢就見到一個女人，有個女人喺佢前面好前嘅，咁佢見到佢。咁佢梗係跟住嗰個女人走啦，跟住就出翻條路啦。即係幫佢喎。係咯，我想象以外嘅，即係佢好運㗎啦。係你忽然間忽然間聽就聽得多啊！即係話喺山頭野嶺啊，有女人翻嚟多，出唔翻嚟多㗎。有婆啊，咁見過好多呢啲。哇！即係我自己當然未遇過啦，因為你知我都中意行山嘅人咧。係咯。我就冇遇過啲咁嘅經歷 ，touch wood 啦，總之係嗰句啦。所以我都話佢因為嗰個磁場低啊，同埋唔開心啊，佢接觸到佢哋咪會麻煩咯。即係根據你嘅形容啦，通常係因為嗰個情緒比較低落啲嘅人，可能因為嗰啲氣場個氣場就差啲咧，就容易接觸到。如果譬如你係一個行運嘅人，或者你係一個好健康嘅人，反而我相對嘅機率就佢又未必會去到啦。係喎，係咯，即係個運氣已經唔係咁差啦嘛。係啊，佢唔會去嘅。咁嗱，除咗黃竹洋之外，我最記得咧，最後一次我哋拍一路好走怪談，就係咧去唔到呢個大埔猛鬼橋，我哋最後去咗城門水塘戰壕啊嘛。戰壕係戰壕嗰度，其實你去到城門水塘，你個感覺係點先嗱？城門水塘咧就係喺香港嚟講，其實都係唔少靈異傳聞嘅一個水塘嚟嘅，甚至乎上到戰壕，甚至乎有啲人啊話仲聽到有日軍嗰個靈體。咁其實你去到城門水塘，加到上戰壕，你自己有啲咩體驗咧？嗱，我又可以講翻之前同之後啦。嗱，之前咧咪係啦，
拍 live 嗰陣時就係戰壕啦。聽到佢裏邊咧咪防風洞嘅，係啊，好似有啲日文嘅聲音嘅。係。咁啊，但係因為嗰陣時咧，我唔係靈探嗰個啊嘛。你係師傅嚟噶嘛？你唔係嗰陣時師姐。師姐。即係你喺出邊，你冇。係啦，我喺出邊，哇！咁感受到裏邊，哇有聲啊。咁我好記得咧，有一次唔係嗰次咧，我就同另外一個師姐咧就因為要穿線啊，要佢哋去感受啊，咁入咗去，咁我又開始聽到啲日文啦，有男人講嘢啦，行啊，噔咁樣，跟住我話啊師姐，你聽唔聽到啊？咁樣，聽唔到啊咁，跟住我話快啲啊，穿埋走啦，咁佢哋都等緊玩啊。係，即係啲日軍都等緊，你唔係入嚟玩咩？咁樣嘅感覺，跟住出翻嚟啦，等佢慢慢玩。但係咧，因為根據翻歷史咁嘅我哋嘅記載啦，應該好似冇日軍喺裏邊死過。所以嗱，佢哋攻打城門水塘咧，只係反而係守軍受傷，反而日軍就冇死亡嘅。嗱，我唔知道有冇誤啦呢樣嘢。咁我當冇日軍死亡，但係即係雖然佢哋喺嗰度駐守過，咁其實所謂後期發生嘅，見到有日本軍，其實有啲咩玄機咧？會唔會有啲？佢嗰度話冇死亡啫，咁我唔知佢係咪真係呢樣嘢真係。但係就見到日軍佢着晒成套嘅，因為嗰陣時我係冇搜羅資料冇剩，話去就去啦咁樣啊嘛。但係就見到嗰個日軍啲衫好淺杏色嗰啲咁樣嘅服裝，即係好似我哋平時嗰啲印象嗰種啦。係啦，就類似就依啲啦，就咁之後咧做咗師傅之後，我都有去嘅，又係拜拜嘅。我哋最後嗰次，我哋都有啊。有上啊！你係咪你兩個徒弟入去感受啊？嘛，記得係啊，佢哋入去感受下咯，係佢有兩條噶嘛，最犀利就係依邊咯，佢哋入去嗰邊。即係右手定左手邊嗰條？一邊一落去就左就直去嗰度。嚇，嗰度會比較犀利啲。係啊，其實唔止㗎，點會係你話以前嗰啲啊好。仲有好多靈體喺度㗎，即係有其他嗰啲，因為嗰啲環境係適合佢哋匿埋㗎嘛。你仲要有水添咧，佢仲濕濕立立㗎喎。係嗰度一落雨，佢哋就積水㗎啦嗰度。係啊，我試過一次咧，再上少少嘅，再上少少，咁我又係做 survey 啊嘛。上少少。我同阿彤去添啊嗰次，我竟然啊嗱係日頭嚟㗎嚇。我即係話嗰度有個防空洞，呢個我好少入去㗎，我就行落去，一行咗落去到我啦，今次咦水氹嚟㗎，即係佢嗰個入口咧已經啲水積到上嚟嘅，但係我竟然係睇唔到。你成日都踩嘅咩？嗱，我一次啫，我踩嗰啲就係即係你因為落雨啫，但係嗰日熱到 PK 㗎嘛，已經係嗰排都冇落雨嘅，但係佢唔知點解啲積水。你覺唔覺長期都係有積水？唔知點解？我好耐之前入過去就冇㗎啦，即係嗰次唔知點解啲水係退唔到啦。當然你知經過咁耐啦。咁另外阿彤即係少少題外話啦，阿彤就喺呢個猛鬼橋嗰度，一行咗落去咪有個水氹仔嘅，佢就係啦，一行咗落去就我你做咩？佢就直頭行咗入個水氹裏邊添，佢睇唔到喎，睇唔到嗱，未黑㗎，個天係黃昏嚟嘅啫。咁喂，我都睇到有個水氹啊，因為嗰個水氹係好明顯㗎嘛。呢啲咪揞眼咯，啲人揞咗隻眼。揞眼啊！佢見到個水氹，我唔好再行啦，你唔好再行啦。雖然淺，但係你知啦，撞到咁嘅事。喂，都唔知係咪真係係啦？你講鬼咁眼嗬，佢迷咗你㗎。有時你行到真係唔知，佢係真係迷咗你㗎嗰下。即係行山一樣啫嘛，行山你都明啊，冇理由嘅行嚟行去，即係嗰度咁，你一定係有啲嘢㗎啦。仲要城門水塘我主場嚟㗎嘛，咁嗰度，因為我住附近啫嘛，城門水塘因為我後生，我住咗成20幾30年，咁啊，我跑步我練習跑場嚟㗎嘛，嗰度因為。通常我哋嗰陣時長跑，而家都係啦，長跑比賽會要環繞水塘一周，我咪喺度練咯，喺度練。有兩條路噶嘛，一條就石屎路，一條就山路。哇！而家行條山路我都覺得驚。我點解嗰陣時我咁夠薑嘅？一個人係咁跑，無論朝頭早夜晚。嗰陣時後生㗎喎。其實好冇城門水塘咧，其實除咗嗰度之外，你自己去有冇其他特別嘅發現啊？城門水塘嗰邊
都冇乜大發現，反而係黃竹洋村感受大啲嘅啫，係啊。咁之後你自己去咧，其他地方有啲新發現啊、新體驗啊？我就係話頭先嗰度係咪叫石爐啊？石爐嗰度嗰度咧就係嗰啲靈體咧，就唔止靈體啦，係嚇一去到嗰下咧，就見到好多佢嗰啲樹唔係樹草啊，都好高下嘅。佢見到有啲眼睛啦，閃下閃下喎，眼睛喎，閃下閃下啊！咁得意嘅，未見過，好唔係螢火蟲嗰啲光，唔係螢火蟲，第一次見嘅，點解會有咁多眼睛？第一次見，咁佢哋咧就係有我感覺到佢哋係會有惡意嘅，呢班係會有惡意嘅，好容易出意外，好多嘅，好多，好容易會出意外。但係你過完呢個草叢先到嗰間屋㗎嘛？係啊，入咗呢個草叢。仲有好大個竹林喎，竹林我就冇去到喎。佢唔喺嗰邊入啊？哦，你喺另一邊應該就。因為我哋有熟人帶我哋。係啊。哦，有熟人。係啊，好大！我哋喺竹林，即係屋後邊入我哋就。係啦，我哋就變咗喺條路 OK 好行嘅，同埋咧即係如果你講啲草咧，如果咁高嘅草咧，我哋比較難行噶嘛。係，所以我哋行嗰度咧，就淨係即係好似有條路咁樣行。因為佢嗰條路仔咧，上高有人住嘅後邊嗰度，咁我哋就去到半路嗰度就鏟落個山坡仔。但係你一定要人。同我哋去係兩樣嘢喎。你要踩草有個熟人啊嘛，有個熟人。咁我哋冇啲陀地喺度點得㗎，大佬？萬一俾人哋屋主又好咩，人哋投訴，喂唔係啊，我哋喺隔離住嘅啫，所以過嚟呢度玩下嘅啫。佢有竹林唔怪之得啦，竹林係好有氣㗎。係啊，竹林好有氣。裏邊真係好正咯，裏邊嗰啲間隔啊，同埋即係除咗你探靈之外咧，亦都可以體驗翻。哇！近時啲人住喺呢度嗰啲感覺，近時仲荒蕪㗎嘛？你知嗰啲地方係啊，因為佢個地板咧仲係木㗎嘛。係啊，仲可以起咁大間屋喺度喎，即係你而家就話方便啦。嗰陣時你諗下，淨係去建築嗰個情況都幾艱辛啊！頭先聽你講咧。你話有間屋咧好犀利嘅喎，我頭先聽你講係就係市區樓啊，市區樓。唔係頭先我就係話石樓嗰度啦，唔係錄到聲嗰度喎，錄到聲嗰個係邊度嚟㗎？即係嗰度咧就係之前有一單咧就係嗰個係咪南戶？唔係南戶主嚟嘅，佢係自己走咗去嗰間屋嗰度咧就吊頸，喺市區嚟㗎，係新聞嚟㗎，其實揾得翻㗎嚇。市區定係郊區啊？因為郊區嚟㗎啦。後期我都係我有去過西貢一間吊頸屋咯，嚇。會唔會要擒上去嘅喎？要擒上去入嘅喎？都幾大下嘅嗰間屋。我間唔使擒嘅。點解咧？因為可能之前有識人。唔係，佢有道閘喺度。係咯，有道閘咯。但係咧，佢冇鎖我去嗰兩次。哦，冇鎖，後期就鎖咗㗎啦。咁你哋呢啲真係好有緣。咁未必係同一間屋，我哋繼續講。咁有機會係同一間屋啊，因為真係有大閘㗎。吊頸嚇，係啊，嗰個吊頸，跟住二樓定天棚最頂樓，咦？你喺最頂樓，佢嗰個窗框仲有攣咗嘅，仲有佢吊頸嘅痕跡喺度嘅。係啊，咁係呢間啊，係隻狗無啦啦跑上去而發現。係啊，就同一間啊，西貢嗰間。係。就係我嘅講依間啦，自己咁樣去同啲徒弟一齊去試下啦，去玩下啦咁就錄到，咁我啲徒弟都有啲幾靚噶嘛，咁突然之間佢聽到有把聲咧，即係錄低咗㗎，有把聲呢個女仔幾靚喎，咁冇幾耐咧就播阿林憶蓮首歌出嚟，即係佢播。個靈體唔知點解佢會有林憶蓮首歌就播出嚟，咁我徒弟就聽到點解會有呢首咩歌嚟㗎？呢首咩歌嚟㗎？咁佢正常佢唔識㗎嘛？係啊，係咯，個年代唔同啊嘛，係咯。係咪至少還有你啊？嗰首歌係啊，林憶蓮嗰首。哇，鬼歌嚟喎！呢真係係咩？至少因為至少還有啦，張國榮都唱過啊嘛，唔係我叫咁講啫。就係唱呢首歌國語㗎嘛，俾佢聽。係啊，係啊。就係咁樣俾佢聽，咩嚟㗎？年代唔同，咁你咪可以認證到係真咯。佢都未聽過。嗱，我第一次去 survey 咧，
我行完啦，周圍就一個人，我話其實都熬，我唔係熬鬼啊，我係驚忽然間俾人老笠啊，俾人問原居民啦。你做咩啊？咁我上去影咗好多相，我翻睇下揾唔揾得翻啦。希望我電腦冇炒到呢啲相，俾你插翻落去啫。咁我走嗰陣時，我去到地下咧。入門口度咧有啲紙皮鋪咗喺度嘅，好似有人喺度住咁樣，但係當然可能係啲裝修工啫，我覺得係，因為咧仲見到啲裝修桶啊、啲車仔喺度，咁但係你都係依間啊，你都怪噶嘛，不如間個地下度鋪咗個紙皮咁入到去，其實有少少熬噶嘛，咁我正想走嗰時咧，不間聽到好似有我好微嘅啫，拉嘢聲樓上。即係拉張凳咁樣樣。Okay. 其實嗰個咧係我嗰個係識得㗎啦，徒弟嗰邊識得嘅。咁我仲見到嗰個先人仲喺度啊。即係度緊我。因為本身咧我唔知道，我係突然間話一齊去咁樣，我唔知佢發生咩事㗎嘛。點解？呢度會掛住咗一個人喺度，我完全唔知啊！佢自己自殺㗎嘛，佢真係。即係你見到嗰個人我完全唔知啊，仲係掛住喺度。係啊，係嘛？因為去做完屍石，跟住仲有邊一度是但啦，去嗰度去睇下啦，咁樣完全唔知。我一入到去點解仲掛住？點解會有人嘅咧？咁樣跟住佢先至講翻件事出嚟。我仲喺度喎，但係佢哋話嗰邊就已經將佢請咗走㗎啦，咁樣一定，因為都係原居民。因為我而家佢又剪晒啲草啦，鎖翻到閘啦。我以為佢重建添啊，幾靚㗎嗰度都靚，環境好添。你去到天棚度望到個出邊嗰個海啊咁。但係因為啱佢係一個山窩嚟嘅，佢又起咗。咁啊，你變咗你喺喺邊度啊？西貢啊？西貢大網仔路。大網仔路。係啊。大家唔使去揾啦，係啊，唔使去揾噶啦，冇你入唔到去噶啦，你入到去俾人拉啊，肯定，俾人打添冇可能。係啊，好，我哋繼續講話Bobo姐咧，佢依家開咗館啦，咁咧其實啲個案咧有冇啲好特別嘅咧？好特別有啊，個故事嚟嘅，好特別咧，我係降頭啦，但係如果你話最近嗰一單咧，就係嗰個有個善信嚟求助，咁佢咧咁佢嚟到我見到佢嗰陣時咧，啲成身濕晒咁樣，咁啊跟住就咁我都有講過，成身濕嘅意思係個頭又濕啊咁，係冬天啊，好冇精神啊咁樣係即係夏天嚟嘅，夏天即係佢不斷啲汗，係啦總之就好濕啦，好淋好濕咁樣，好污糟咁樣。咁見到佢咁我咪佢話係咪鬼上身啊？咁樣啦。咁我跟住再睇佢，我幫佢做啲嘢先嘅。咁我幫佢做啲嘢，咁我攞支香咁啊，寫一個字啫，佢已經係暈咗，突然暈咗喺度。即係寫花字。係啦，咁已經暈咗啦，咁咪。慢慢熬醒佢，扶起佢，我再睇下佢究竟佢係咪真係有靈體嘅？咁一摸佢嘅時間，咁啊見到有個海，咁有一個女人喺個海嗰度拍，雙手拍個海，好辛苦啊！佢自己講，我好辛苦啊！冇搞我啊！冇搞我，好痛啊！好痛啊！咁樣，咁我跟住我就同佢去傾咯，話點解你要咁樣去搞佢咧？咁呢個妹妹仔嚟啫。咁佢就講啦，唔係我搞佢，係佢揾我㗎。佢話佢成日去海嗰度宣泄啊，唔開心啊，同個海傾偈啊。咁啊，跟住佢先至聽佢講嘢，即係個水鬼咪成日聽佢講嘢咯。咁慢慢可能大家有嗰個接觸，有個腦電波接觸，佢咪變咗係慢慢佢個氣咪變成咗嗰個女鬼咁樣咯。咁跟住咧，我就等嗰個女仔慢慢醒咗之後，我就同嗰個事主講，我話點解你成日去海，你唔開心啊？咁佢嗰下係啊，我係真係成日去海㗎，我係唔開心咁樣傾偈。我話你咪去完海之後，你就開始慢慢個人成日斷片或者失常啊？佢話係，咁我女鬼嗰度我冇同佢講啲咩，驚佢驚。
嚇。咁佢做完啲嘢，嗰隻女鬼就冇再揾過佢啦。係啦，即係水鬼。水鬼係啊，再冇揾佢。所以其實我都講嘅，唔開心，你以為你自己咁樣去講出嚟，你以為冇人聽到，其實好多嘢聽緊你講嘢。咁睇下大家個 frequency 啱唔啱？如果一啱咧，就好容易咧，佢又未到奪舍。佢係啦，初頭咁樣交禁啫，一廂情願交禁嘅啫喎。係啊，佢諗住傾偈，點知就有鬼出現。佢好彩嚟得早咯。係啊。再遲啲就好難甩身嘅，因為係水鬼，水鬼佢有形有氣，所以點解我睇得咁容易咧？因為佢本身喺水裏邊，佢有形有氣，佢實啊，就可以大家交談到咯。係啊，佢利用咗水嚟做個導體啊嘛。係啊，係啊。係咯，咁你做咗師傅之後啦，譬如我當上身上得太耐啦，其實有冇機會掹翻出嚟咧？真係好耐嗰啲。如果好耐由細到大，即係好似我咁樣，係咯，你都掹到啊！因為近時你知咧，又話好難搞噶嘛。係啊，難搞。係，因為佢係由細到大咧，你係供給咗好多你嗰個我哋所講嘅金木水火土，你嗰個五行嘅氣，你係供給咗俾佢。佢又借依個氣而生。嚇，你好難同佢去分開嘅事實。咁但係點解嗱，再講翻啦，detail 啲啊，即係譬如我去到師傅嗰度，嚇，我唔知道自己鬼上身嘅，咁我飲咗條符之後，咁嗰條符咧就係將我同佢去陽氣歸我，陰氣歸翻佢出咗嚟，咁大家咪兩個思想啊。如果之前咧就係混埋一齊噶嘛，飲完嗰條符之後咧，佢就隔咗，陽氣就係歸翻我嗰邊，我有我自己思想，但係我亦都知道我另外嗰邊另外有一個思想，係嗰陣時我開始先知道我係有鬼上身嘅，嚇，但係咧亦都係交禁唔到嘅，總之就喺你嘅身體上邊。咁我係借助，點解話係可以咧？你真係要借助，你成日要修練要打坐啦。但係唔係個個做到啦，係啊，一定㗎啦，係啊，你個時間啦，你個興趣，本身我嘅興趣都係中意一樣嘢，嚇，你有少少天分就得㗎啦，其實唔難嘅，但係你嘅時間要好長，我要3年到啦，就可以搞掂，即係走咗㗎啦，已經係離開咗嘅。點解我係快啲咧？我比普通人快啲。我好彩啊，就係個師傅，我好早佢已經俾我入去第2年，我已經係接觸佢啲 case。咁我又幫佢驅邪。係啊。咁我又幫佢驅邪就好啲。個原因咧，咁我驅邪嘅時間，我係咪祖師爺會到，我就上啊。一上嘅時間，佢哋有鬼你一定要退啦。係。哦，明啦。所以我就點解會快啲，再加埋自己，再每一日都要打2個鐘頭坐。我到而家我都係咁樣㗎，係啊，不斷要練好自己，唔好再俾翻轉頭。係 ，OK，係啊。咁你係喎，你話你祖師爺到喎，其實你哋個祖師爺係邊位啊？秀華公，秀華公係啦，胡家嘅。咁佢落嚟你又睇到佢係咩形象㗎？即係咪真係好似畫像咁樣擔住個煙頭啊？唔係次次擔住個煙頭嘅。係啊，佢有時咧就係有時未必係藍色衫嘅。佢可以有睇下每個人，其實每個人你睇嗰個像，未必次次都係上頭。係啊。有時佢可能係一把聲會講嘢咯，係啊。有時你見到佢咧，可能佢係着金色衫，有時着藍色衫，有時着白色衫，亦都唔出奇，係啊。但係唔單止佢，仲有好多好多位陰師，係啊。即係佢身邊啦，定係還是因為佢高層啲啊，係啊，佢高層啲啊。另外咧就係我哋胡家嘅陰師仲有好多，係啊，好多細嘅都係師公，嗰啲都係我哋之前嘅師公，係啊，楊師指點
就陰司教導。所以我好感恩我師傅咯，佢指點我好多嘢，俾我做好多嘢。我識咗好多乜嘢叫法火，係啦。咁開咗館之後咧，咁就變咗可能我比較方便啦。係啦，因為你有先天嘅優勢啊嘛。先天優勢其實2成，就8成就後天嘅。你日日坐啊。咁你話講到呢個陰司教啦，即係譬如好啦，我哋陽間，譬如我哋去學任何嘢都係啦，文字啦，教你點樣去做啦。咁其實陰司教你哋係咩咧？即係我唔係話我陽間我學完呢道符啊，咁就用得，唔係咁㗎咋。陰司教咧就係要睇下嗰個，譬如如果我講我做咗師傅，個陰司教咧就係譬如如果我呢個善信，例如先呢個善信佢遇到咁樣，你唔可以每次都係呢條符噶嘛，因為唔係每次都係呢隻鬼啊嘛，係啊，係咪？咁你可能佢就係要另外一樣嘢，先至可以令到佢唔再搞呢一個善信。因為我係以前區咗齊10幾年嘅，咁我以前都係用嗰2、3套，係啦。咁之後咧都再發掘有啲唔同嘅做法，嚇可唔可以令到個善信快少少冇事？嚇，即係你話突然之間佢可以走嘅。嗰啲有啲鬼上身，突然之間咧，佢可以即刻冇事。就我頭先就係所講啦，佢哋個形比較實啊。你係容易令到佢哋走嘅。佢可以隨時上，亦都可以隨時走嘅，因為佢唔需要借助你個身體嚟去寄居，佢哋會走得嘅。即係實體啲嗰啲就係咁啦。係啦，佢哋你嚇下佢哋已經係走咗，嗰個善信就係冇事。但係如果你係由細到大，你裏邊係有鬼嘅，你點樣去醫治又係另外一樣嘢，你當佢病咁醫。我知啦，陰司即係教嘅，其實係攻略咯。即係你係扭多嘢你識嘅，但係問題你今次可能要用呢個攻略去打嘅。所以我哋咪話文經安宇宙，武略鎮南天，文武，你都要有呢一樣嘢。係啊，你就要諗嗰個方法點樣去幫佢去搞掂呢一件事，係啦。好，咁會唔會再搞一啲新嘅，即係叫法術啦，叫做俾你哋嘅咧？啲陰司，即係好啦，我陽司我就教咗我咁多嘅啫，可能教咗我三本經文經書啦。咁陰司會唔會再過多啲料俾你哋？其實咧，法術就已經係有存在，係好多年喺呢一度噶啦。其實咧係最緊要係我哋而家呢一個現世係嘅 case 同以前嘅 case 唔同。其實佢哋都想知道而家現世嘅 case 我哋點做。我哋可以幫你做到你諗到嘅。如果嗱，譬如我 plan 呢一樣嘢，我係可以達成佢哋嘅要求嘅，佢哋都會幫你去做。但係你必須要有呢條 link。佢哋係盡量就可以做到嘅。你有呢條 link 你就得心應手。所以咪話點解有啲做到，有啲做唔到嘅。係啦。咁係啊，你就講到時代進步啦。嗱，而家時代進步啦，咁啲人撞邪也好，俾鬼迷又好啦，鬼上身，其實會唔會有改變嘅咧？基本上即係嗰個情況啊，嗰陣時我哋都知㗎啦，最傳統嗰啲。咁但係而家新世代啦，會唔會有啲新嘅情況出現咧？依啲情況咧係會比較多啲，我發現係多啲係20零歲嗰啲較為多啲，可能佢個情緒跌宕得更加犀利，佢哋好容易就感覺到鬼啊！依度唔舒服，嗰度唔舒服。咁下咧，佢就真係有嘢喺身㗎啦，係啊！但係咧就好怨啊！係啊，即係一嚟到坐低就已經係喊，即係有時係你唔需要驅佢出嚟嘅，佢一坐喺隔離，佢就已經喊，你幫下我啦。即係花字都未使寫就已經唔使㗎，可能就係話可能會唔會咧？有機會係因為我哋做師承知道。係，我哋係幫佢啊！我哋係幫佢，所以佢哋就會出嚟，你幫我咯。即係都唔會，佢基本上都唔會點搞到個事主，只不過係附咗喺佢嗰度，就順便去。其實佢哋個個都想走，去揾你。啲鬼上身，佢哋個個都想走，嗰啲鬼個個都想走。
係啊，一陣間唔走遠，俾你打散啊嘛，大佬。咁佢哋就嗱，通常你驅咗佢哋出嚟咧，佢哋會係去邊嘅咧？我自己其實本身係有個法器就收咗嘅，係收咗佢哋。打翻一塔。係啊。哦，睇下可唔可以佢哋收為己用啊？收靚啊！你又喺度。另外我有新聞啦，嗱，我頭先聽你講咧，就話譬如嗰隻水鬼啦，你要摸到佢，你先至知道係啊，有啲係啦。即係話咧，譬如有好多情況就係，其實你都未必會睇到佢係咩，即係唔係一嚟就會見到個實質。因為咧，我嗱又可以講，以前初頭入館嘅時間，係以前初頭入館嘅時間就可以有善書入嚟，可以間唔中可以見到佢啦。見到佢究竟係咪真係有嘢？係啊，係啊，或者後面係咪真係有嘢？係啊，係啊，嗰陣時。跟住到慢慢可能成日打坐修靜啊、修心啊嗰啲，不斷去修練咧，就變咗咧係行另外一套啦。行另外一套咧，就開始可以同佢哋去傾偈啦。嗱，我可以講翻嗰個歷程咧係點樣咧？初頭我以為淨係見到嘅啫，咁啊方便做嘢，做完嘢我就算㗎啦嘛。咁點知有一次咧，嗰個善信咧就係同我講話。佢嗰年咧就喺坪洲打風，咁就個祠堂都冇埋。咁佢哋要拜祭噶嘛，每年都要拜祭。但係佢爸爸唔喺度啦。咁佢哋就唔識上去，咁跟住咧，佢問我點搞咧？點樣先至得咧？咁我就開始我自己諗個方法。咁我就話好啦，我不如咁樣啦，我試下你俾你爸爸張相我同佢講啊，咁樣你知我。會咁噶嘛，係嘛？開始用個膠撳，因為佢爸爸過咗身啊，用嗰個去膠撳。咁叫翻佢爸爸揾佢個仔，你個仔咧就想你話俾佢聽嗰個祠堂喺邊。跟住佢爸爸咧就夜晚咧就報夢，話翻俾佢個仔聽。係啦，帶埋佢個仔上去嗰條路係喺邊度？跟住佢哋第二日咧就好多謝我，佢話我知道喺邊度啦，我直接上去可以揾到個祠堂啦。咁我先至知道原來係會變咯。可以係你可以話係鬼通啦。係啦。其實嗰個我又覺得係嗰個係可能係假心通嘅其中一化咯，其中一種咯。係咯。跟住之後咧就喺係咪九龍殯儀館啊大角咀嗰間係啦，咁嗰次咧就係嗰個仙人就當然識噶啦，咁啊入去睇嗰個仙人，咁有一個女仔喊到死去活來嘅，咁我就嗰個仙人同我講嘢喎。係啊，其實佢喺邊個仙人會企？嗰個仙人就瞓喺度咯。哦，即係都係瞓翻喺嗰個棺木裏邊。係啊，瞓咗喺張係啦棺木裏邊，即係嗰張台啊，係嘛？不鏽鋼台。佢就同我講：你叫呢個女仔唔好咁傷心啦，話俾佢聽點樣。跟住我咪同嗰個女仔講咯，我話佢喺度仍然聽緊你講嘢嘅，你唔使咁傷心啦。係啊，佢會明白你係好錫佢嘅，咁樣就算㗎啦。係去到呢個境界嗰陣時係，因為可能係個人靜咗，打得坐多，修靜。係啦。咦，你講到話瞓喺嗰個屍床嗰度啦，咁其實可以同大家講下，嗱，一個人先人去世咗啦，大概幾，即係佢個魂頭咧有3個魂啊嘛，係咪？係嘛？咁其實佢呢個魂咧會幾時先至離開咧？呢個魂咧基本上咧佢係最犀利咧，就係49日之內，佢係嗰個魂咧係好實嘅，所以點解我可以接通到佢？近你就可以接通到佢，佢亦都可以聽到任何現世嘅聲音嘅。即係佢哋係啦，到燒咗啦，燒咗佢又會係去翻佢嗰個灰，因為我又見過啊嘛。嗰陣時我做灰位嗰陣時咧，佢哋係攞翻支香做完法事，要攞翻支香插翻個爐，話翻俾佢聽嗱，你翻你屋企噶嘛。我見到嗰個師傅一插完個爐，咁嗰支香嗰啲煙咧，噗一聲咧就入咗去嗰個骨灰龕。骨灰龕，係，即係會。但係佢哋咧就已經係淡咗噶啦，個意識就
唔識得同你講嘢㗎啦。即係換句話講，萬一即係屋企有不幸有人即係有長輩啊咁先逝，唔好咁快就處理晒佢啊嚇，因為個魂頭仲喺度嘅。喺度好實㗎，可以即刻帶佢走。咦，仲有一樣嘢啦，嗱，而家好多真係好慘喎！成日我哋都講啊，而家好多墳場咧，新嗰啲啊，有啲骨灰龕啊，唔俾你點香啊，甚至連你出殯嗰支引魂香都唔俾入嘅。咁其實喺你嚟講咧，呢啲會唔會有啲特別影響定還是我影響嚇？會點樣個魂頭會唔會真係去到嗱？我最記得我外父葬喺呢個柴灣嗰個環保骨灰龕啊，去到呢口阿國哥就已經呢度唔俾點香入去㗎，好鬼論盡啦咁樣樣啫嚇。咁其實你有冇見過一啲特別嘅情況？真係我企咗喺呢口度，我上唔到去啊！會唔會出現咁嘅情況咧？嗱，呢個係我幻想嘅啫。我第一時間就諗到我外父嚟到呢度，我上唔到去，咁即係佢支香已經企咗喺門口啦。係咯，支香企咗喺門口，入唔到去咯。咁點啊？嗰支引魂香嚟噶嘛，好有用噶嘛。而家喺我哋傳統上，我哋知道。但係其實咧，係雖然嗰個傳統習俗係而家係唔得，個傳統習俗你一定要咁做。但係喺我嚟講都唔緊要嘅。係。屋企有冇擺先人位？如果都係冇擺先人位嘅，都唔緊要嘅。你叫佢，佢就會出嚟。哦 ，DNA 冇啊，譬如好似我冇啊，我淨係擺幅相啊嗱，我有兩個，我工作坊嗰度又有，屋企又有，咁其實佢應該會去邊嘅咧？你都冇所謂㗎，你嗌佢咪嚟咯。係啊，你長期喺嗰度係做咗你嘅係，佢都會喺度。裝香俾佢嗰陣時咪嚟咯。你唔裝香，佢都到根本係。哦。咁即係等於我哋法會醫包一樣啫。即係有時咧，真係佢哋連嗰個先人嗰個籍貫咧都查唔到㗎啦。係，即係譬如打仗嗰陣時，你已經連自己嘅真名都唔知。但係問題係，我哋都係覺得咧，如果你係真係有心去做呢樣嘢，用你個名去，你自己個名去化俾佢，即係就會收到㗎啦。呢個就係 DNA 嘅問題啊嘛。係啊。哦，咁都安心啲啦，因為而家你知啦，因為最重要就係話環保墳場就越嚟越多。唔可以裝香啊。係啊，唔俾你裝香。哇，裝唔裝香，我成日都覺得其次啊。最緊要就係出殯嗰支引魂香啊嘛。而家最重要就係呢啲。帶路帶到去嗰度之後，喂，點啊？我而家。其實你可以咁樣啊，用電筒仔。哦。咁呢啲唔係我哋做啊嘛，係個師傅做嘅啫嘛。係唔關我哋事啊嘛。唔係啊，咁你下次咪揸我嗱，下次你咩？我揸住你個骨灰，咁我用個電筒仔咁樣跟住入去咪得咯。骨灰好多咧，如果上大陸啊，或者大陸落嚟咧，咁你攞唔到香噶嘛。係啊，用電筒啊，電筒仔㗎。知電筒點用啊？電筒咧，嗰啲灰喺一度咧，擲住喺下面咯，跟住同佢講。要着咗佢嘅。着咗佢。係啊，着咗佢。哦。係引路燈，即係當係引路燈。冇錯啦。阿明路擔心。係咯，點解成日問呢個問題嘅咧？唔係啊，因為咧，佢係想咧灑咗喺嗰個草地嗰度。嗱，嗰次咧，我又喺和合石係咪和合石啊？係啊。咁又係有個草地噶嘛，有個草地。咁我唔知總之我就行過去，一行過去，弊啦。有骨灰，因為個感覺係有人審咗落去啊，即係喺度啊，長期喺度啊。哇，咁得意啊，真係唔好審喎。嗱，除咗啲唔係你呢個事，我大係咪大好想啊嘛？唔係因為唔係我叫人啫，咁我自己都會嘅。最盡啊，即係唔好抌落海。因為你知香港而家得兩種環保殮葬啊嘛，我同我啲朋友都咁講啊，唔好抌落海啊，或者喺花園都好，頂籠就係即係我哋陸上人嚟噶嘛，咁花園係最盡㗎啦，我覺得係嚇，可以嘅，啱唔啱啊？咁樣嘅概念。踩到㗎嘛，都俾人踩，唔係咁好啦。啦，嗱，你放心，我同你耍埋少少，唔好俾人踩，佢哋點耍㗎？唔係，因為唔係我哋耍㗎嘛，唔知佢哋點耍。咩啊？自己耍嘅，自己耍嘅。我第時幫你啦，放心。記唔記得我哋嗰陣時咧？好耐之前我哋諗過一種殮葬方式啊，即係話啊，煲個大場裏邊就係
後人種樹啊嘛，記唔記得啊？係啊，即係話呢棵樹係你嘅先人嘅，咁你將啲骨灰擺喺下低，就上高種棵樹，咁呢棵樹慢慢成長，咁你個先人咪一路喺度，你咪睇住自己個先人一路成長埋，都唔得噶，都唔好。等啲先人走啦，佢驚啲樹要吸咗你，好似老老啊，係咯，咁其實又搞又話又，譬如一般人好似我哋咁，有啲咩好嘅做法能夠令個先人你拜拜啦，你唔好再喺度啦。係因為我覺得咧念經啊佛教啊，即係有啲佛堂咧就嗰啲叫咩位話？蓮位咯，佢哋有幫你念經啊嗰啲位嗰啲幾好啊嗰啲我見到佢哋係排緊隊噶啦已經。係咩？聽經啊嘛，聽經。我就冇啊！我係日日慣咗，我係念2句咒咯，即係佛教嗰啲念俾佢哋。試過有一次咁啊，我試下去幫佢去做啦咁樣，但係做下，我話佢排緊隊咯喎，我見到佢啊嘛，咁佢排緊隊咯喎，佢話你唔好阻我聽經啦咁樣喎，你唔好阻我聽經啦，咁我見到佢攞住個牌已經排緊隊㗎啦，咁得意，咁我掂喎。咁聽經啦。喂，咁嗱又咁講法啦，變咗就係話道教、佛教啦，反而道教道教驅邪捉鬼一定係好噶啦，即係佛教比較少啊。係咪相對啦？如果先人要走，係佛教嗰方面行會好啲咧？即係做咩要成日要走啫？係咯，即係佢要輪迴啊，好啲都好啦，即係排隊啦，排隊啊，輪迴都未必係好事嚟嘅啫。有時咁當然，唔係我哋都就嚟夠鐘走，冇人裝香俾佢哋，下一輩唔會再裝香俾佢哋㗎啦。其實道教咧，佢係其實講嚟講去咧佢輪迴，佢去邊咧咁樣？其實佢都係跟個光，佢個宗教嘅光。而走㗎，係咪成日都話咧？啲人差唔多瀕死，佢係會見到光，跟住走去嗰個盡頭，跟住有人叫佢嘅咁樣。其實去到嗰個 moment 咧，佢哋係跟嗰個光去走。即係包括你道教都有㗎，道教又係好犀利嗰個光。係啊，包括你西方宗教應該都係係基督教。你又基督教又你又唔記得，就算佛教都好，都係最高嘅境界都係脫開呢個輪迴啊嘛。係咪先？唔係咁多修行者噶嘛？嗰啲人成日話自己信佛教啫，其實佢唔係噶嘛。包括我自己都唔當，我唔係佛教徒。可以離開呢個，清楚㗎。可以離開咪離開咯，唔好有咁多嘢又要翻轉頭啊！其實你係冇依個概念咧，你其實係唔需要諗太多呢啲。係咯。係咯。你冇依個概念就係唔會有鬼。係啊。係啊。人走如燈滅。OK，鬼唔鬼啊！即係中國嚟講，你成日諗嘅咪會有出現咯。同埋我哋係譬如我哋所見嘅鬼咧，起碼我哋知道唔會害人啊嘛。但係好多即係聽得鬼故太多嗰啲咧，佢留喺度咪就係因為個怨啫嘛。其實好多唔知道自己走咗，有啲唔知，即係尤其是即係走得唔係咁咩嗰啲就怨氣重。你睇下幾多之前幾多係啊？喂，而家會好啲啦，即係而家係個別事件啦。當然譬如俾人謀殺啦，或者係不幸意外。咁但係你唔同即係戰時或者戰後，即係冇嘢食，我監生餓死啊嗰啲係咪冤好多㗎嘛？係啊，嗰啲係啊，所以點解話嗰啲做施食就特別 work 添啊？咁佢哋會點啊？即係你施完俾佢哋啊？除咗收僆之外啊，如果其他嗰啲唔做你嘅僆咧，佢哋會點啊？佢哋都係翻去譬如上面嗰個山，佢翻去上面嗰個山咁樣嘅啫。有人佢咪落嚟咯，睇下你做咩事咯。即係未走得嘅，佢哋唔冇得走嘅嗰啲就唔會走嘅。除係慢慢消失就會。都話跟光走咯，但係冇光俾佢點走啊？但係如果佢哋嘅能量都有限噶嘛，始終都係咪先？係㗎。咁如果即係好啦，我一日唔接受呢個宗教或者係一個歸宿之後，咁佢就會永遠消失㗎咯喎，會唔會啊？除非你係你都可以咁樣講嘅，慢慢咪又係有唔同咯。所以點解人拜佢嗰啲咧就會實啲，唔拜咧就係真係慢慢退。慢慢就係啊，即係我嘅比喻，啱啊！你嗰個我嘅比喻明啱啊，因為我曾經同人講過啦，一個靈體咧等於一個充電寶，係或者加一個 USB。如果你冇人理佢嘅話咧，充電寶嗰啲佢開頭充滿電咪有100%咯，咁經歷咗好多長時間啦，佢冇機會再充電啦，咁佢個電力消失晒就冇啦。但係點解會出現鬼上身咧？佢要充電啊，
入咗人嘅身體，佢咪繼續有粒充電繼續喺度咯。但係充唔到就冇啦，充唔到就冇啦。係啊係啊。而嗰個佢哋嘅記憶就係 USB 嚟嘅，咁不完全嘅呢個 USB 可能啱啱死嗰時都好完全嘅，但係隨住呢個日子消失咧，喂開始壞啦，佢裏邊粒晶體，跟住佢嘅記憶慢慢消失，最後壞就壞咗咯，冇得修復咯，就冇埋㗎啦。基本上佢哋就係咁飄嘅啫，就咁飄啊，完全冇意識嘅，只係能量嚟嘅。係啊，即係能量都冇啊。除非跟咗你做靚啦，唔插電咪冇乜能量咯，就係。係啊，要插電啊。係啊。好啦，因為今日又差唔多咯喎。好啦，我哋又講咗咁耐㗎啦，不經不覺㗎。係啊，都唔知。下次又傾過啦。好啦。喂，下次有機會真係我哋陰陽眼絕代雙驕啊！傾下偈啊，係啊，好。好啦，拜拜。好，拜拜。